好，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。嗱，我而家帶你 Picking Park 嘅二樓。好，嗱，咁我哋而家一入到嚟咧，呢個就係佢嘅私家嘅lobby 啊。嗱，咁呢度係擺鞋櫃啦。好，咁呢度就係佢嗰個私人電梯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先啊。好，首先我哋嗱，佢呢個就行呢個中式風格啦。呢個示範單位，但係現樓發售，其實呢個單位都可以直接買嘅。OK，咁呢度咧，佢嘅尺咧就係即係面積啦，實用面積就係1865尺，就4房2套嘅，係啦。OK，咁我哋睇下呢邊先啦。好，呢一間咧就係小朋友房啦。咁佢其實都好用心去打造嘅，同埋隔音都唔錯，因為到入嚟佢可能冇可能係多啲焗，係啦。嗱，呢個佢應該係偏男生嗰啲咯，係啦。嗱，同埋你見到啲衫名牌子嚟嘅，唔平嘅，係啊。因為到呢度都較為貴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客廁啦，係啦。咁都係4房2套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呢間細嘅主人房啦，屬於話係啦，另外其中一個套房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 ladies 嘅風格啦。咁有個套廁係啦，咁啊浴缸啦。但係咧呢個咧就爭啲咯，可能冇個窗啊嗰啲咯，就感覺細啲咯。好，咁我哋行去個廳度先，係啦，可能有其他人喺度，咁就唔使理佢哋啦。好，嗱，你見佢好中式風格㗎，嗱，係啦。嗰啲中式風格咧，嗱你睇下，嗱沖茶啦，類似浴灑啦，嗰啲裝飾嘢啦，畫啊，咁呢個茶嗰啲茶具，即係你喺度可以泡茶飲啊，即係好寫意嘅生活咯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影一影嗰個平面圖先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呢個廚房，帶大家睇睇啊。好，但係入廚房之前，去個左手邊呢邊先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工人姐姐房啦。你都見到佢 OK 大嘅，係啦，同埋有個窗啦，唔錯㗎。如果因為大部分我睇嗰啲工人房咧，都係冇窗㗎咯，呢個算做得唔錯㗎。嗱，你廁所又有窗咯，乾廁雖然係細咗啲，但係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熱點咧，因為佢哋採用呢個中央冷氣。咁但係工人姐姐咧就獨立呢度有部冷氣噶啦，個電商其實唔介意嘅。咁望嘅景一定係差噶啦，工人房係啦，冇計一樣嘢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嚟廚房呢度啦。你4個人煮飯都 OK 嘅，基本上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小編衰格啲開下先。嗱，洗衣機就擺呢度啦，嘈都係嘈住工人姐姐啫，佢哋。好，噔，我哋開下呢個係咩嚟先？哦，洗碗碟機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啲應該係普通櫃啦，咁唔使睇啦，係啦。嗱，下邊啲櫃仔啦，咁我冇再開佢啦，因為見佢都費事俾見我。好，咁呢度2個嘅星盤位啦，可以同時洗嘢啦，唔錯，係啦。咁佢咧就採用咗呢個明爐啦、明火爐啦、電磁爐啦，同埋一個大嘅明火爐，呢個可以煲湯一流，係啦。咁呢2個炒下菜啊，咁電磁爐學你中意用唔中意用就扭佢啊。但係電磁爐而家就興咯，但係如果對老一輩嚟講就麻麻地咯，係啦。咁佢嘅家私咧其實係用 Miele 嘅，係啦，歐洲品牌出名㗎，喺呢個嘅新樓界嚟講係啊。即係大多數靚嗰啲都係用 Miele 噶啦。好，咁佢咧而家佢有2個蒸焗爐嘅，咁哇一流啊！多數都係一個呢2個唔錯。好，咁有大雪櫃啦，我睇可唔可以到先？小編轉手先，係啦，嗱，個雪櫃係 king size 噶，係啦，開埋嗰邊先。
係啦，你放幾多嘢都得，幾多嘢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出去睇睇先啊。好，嚟翻呢度睇啦。嗱，佢有個大餐台啦，你見佢擺咗都唔會話太窄啊啲位。好，咁左手邊呢邊咧，係前邊啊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咧就係紅酒櫃啦，係啦。咁即係你可以宴客啊，即係啲人中意飲紅酒啊、白酒嗰啲啊，咁你擺喺度冇問題嘅，因為佢有個 keep 住個溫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屬於小型嘅備餐區咯，即係可能你沖下咖啡啊，斟下紅酒啊嗰啲咁嘅 click 嘢啦，係啦。咁佢呢啲咧就係嗱，呢度仲有個雪櫃仔，唔錯，加分呢個係啦，即係擺下啲冰啊、其他嘢啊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佢有個咖啡機啦，另外下邊又有多個蒸焗爐喎，即係 good 啊，俾個 good 佢係啦。咁我哋睇埋呢邊嘅裝飾先啦，係啊，都係走呢個中式風格嘅。嗱，好，咁我哋出個露台睇睇先啊，睇下佢望咩景啊。好，哇，有啲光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九龍塘半山啦，但係個校網咧就屬於深水埗校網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一列啦，咁呢嗰邊咧就係 ICC 啊，即係唔係 IFC，sorry，IFC 即係中環嗰邊 IFC 係啦。咁掃過去，你會見到嗱，小編而家手指中指嗰度咧。唔係手指，唔係中指，sorry，唔好意思。你手指指住嗰度咧，就係望到維港咯。其實維港嗰邊嘅，咁但係嗰度望到海咯，係啊，唔錯噶。即係都會望到嗰邊有少少橋啊。其實嗰應該係昂船洲大橋咯。好，小編而家翻去啦，有啲晒。係啦，咁我介紹埋另外嗰兩間房啊。係，仲有兩個最重要嘅關鍵。呢個樓底有3.15米。同埋佢管理費只係5.9毫8一尺咋，係好抵咧。如果2毫仔你講算抵嘅。好，咁我入嚟呢個書房啊，其實你可以做間房嘅，咁佢自己可能佢發展商個風格就諗住整個書房啊，咁你可以如果你買之後可以自己改動啊，咁佢都行一個中式風格咯，係啊，唔錯噶，10方一西，唔算小編唔係太過文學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入嚟呢個主人房啊。左手邊咧就係衣帽間啦，即係啲女士可以擺好多衫啊。咁發展商都會整咗呢啲嘢啊，同埋有個鏡嘅，咁你可以坐喺度化妝又得，洗下頭啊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佢都幾多收納空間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個主人房睇啦。嗱，佢有個貼身嘅，就係呢度可以校嗰個中央冷氣嘅，係啦。咁燈咧佢都可以扭下校光暗嘅。但係咧有樣冇處就係好斜西斜，係啦。好，咁咧佢呢度咧就整咗個電視機啦，咁就俾你去睇下景啦。咁擺喺呢度咩先？呢個就係工作平台，咁呢個其實有少少壓位嘅，咁但係冇計啦，係啊。好，咁睇下呢度先，咁就幾靚噶。咁同樣都係望翻頭先嗰個海景啦，係啦，即係有少少維港景咯，屬於係啦。咁再望遠啲，可以望到昂船洲大橋嗰邊。好，我哋入去個主人套廁度睇睇啦。因為大過頭先另外一間套廁嘅，係啦，咁有2個洗手盆啦。好，咁佢採用乾濕分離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好處係咩咧？同頭先房，你會見到佢兩邊都有窗嘅，係啦，咁就空氣流通啲啦。基本上其實上面咧有啲浴室寶嗰啲咧，其實都流通噶啦。係啊，咁你如果你唔中意你唔中意浴缸，你咪可以花灑咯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咧
應該係校煤氣嗰個掣啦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出翻去先啦啊，好苦樂，但係次數好似簡單咗啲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翻去先。係啦，就俾你睇下景啦，都唔錯噶。即係如果你退休生活一流，係啦，或者大老闆，好，小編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